OK，Hi YouTube，咁就今日咧就講一個我整咗一個 PHP 嘅一個web page 啦。咁首先我就用呢個 dev server 嚟整嘅。咁你開咗呢個 dev server 之後咧，咁就你要喺呢度開先開到，跟住你就見到呢度有個 open dashboard，咁你撳落去，咁你就可以開到啦。咁撳完入去之後點咧？跟住你見到有兩個掣可以 start 嘅 HTTP server 同 database server。咁就你兩個都 click 晒佢咧，就係咁就講一講啦。HTTP server 咧就係你如果你要host 一個 local server，咁你就一定要開 HTTP server。咁 database server 就係你冇呢嚿嘢你就入唔到 database，即係下面呢個 MySQL administration PHP 呢個，咁你入唔到去。咁咧就係 open，喺 open 呢個啦。咁就事先我入咗一堆我入咗一堆嘅呢個喺度嘅呢個資料喺度嘅。咁咧就係咯，就好普通咁樣入嘅資料啦。咁呢個嘢點用咧？Open in File Explorer 啦。咁就我整咗個web page 嘅。咁就呢度係啦。咁你就見到呢度多咗個新嘅File Explorer。咁就我擠咗喺邊，我擠咗喺度，跟住就呢度咁樣嘅。咁但係其實係用 File Explorer 你開唔到，你用呢個 Portable Directory，因為你呢個係個網址係咁樣啦。咁就係啦，大約講一講啦。咁就好。咁咧，首先第一樣嘢係會入到嚟呢個我整咗嗰個就首先第一樣嘢會入到嚟呢個login page 度嘅。咁就係一個 landing page。咁你見到呢度可以 continue as a guest 同埋登入去啦。咁你唔登入去有啲咩影響咧？就係你唔可以用 message 同 profile 啦咁樣。同埋就係你 student work 唔可以 upload 啦。咁首先我哋逐個睇下啦。咁就我整咗個咁嘅home 嘅一個版面啦。然之後呢啲咧就撳落去就會去翻嗰個網頁度嘅咁樣。跟住就係啦，咁就會咁樣去啦。然之後就講翻 about，然後就係啦，就冇乜特別嘢，就一堆 HTML 同一堆 text，冇乜特別嘢就係。咁就呢度 student work，我整咗個呢個叫咩啊 scroll 喺呢度，係可以去睇翻個 page。好，咁就係因為有人問，就係咧佢呢個數咧點樣計出嚟咧？就係呢個總共有幾多個回收，跟住再將佢divide by 3，跟住咧就係嗰個數咯。然之後就係拎翻佢嗰啲 remainder，咁就嗰啲ID 啦。咁就你可以 download 為 physics 嘅。咁我哋試一試 download。咁你就會 download 咗一個 zip file 落嚟，咁你就可以開咗佢。其實咁呢度就唔睇啦。咁就就係咁樣咯。呢個就係啦，就係可以咁樣。跟住你撳落去又可以再睇喎。跟住呢度 download as PDF 咁就。咁就係啦，就係咁。呢啲 file 太有啲耐啊。咁呢個你 fill 呢個係一個 fill mode，咁你就唔可以入去改寫任何嘢嘅。咁就呢啲就其他嘢啦。跟住整埋個 search function 先啦。例如咧，我哋可以睇下可以 search 呢啲 word 啦 wording 嘅嘢 by ID or title by title 咧。咁就例如話咁樣 copy 然之後 paste 上去，跟住咧就會 redirect 咗過呢個咁嘅 page 度啦。跟住你就會見到兩個係含有呢個字眼嘅嘢。咁我哋咧就可以點樣咧？我哋可以點樣 check 咧？就可以 check 翻呢度。咁個 name 咧就有冇啱咧？睇下睇先。好 title。係，我係 check by title 啊嘛，咁所以就 development 啦。咁淨係得兩個 result development 嘅呢度，咁嘅話你睇翻都係得兩個 result 啱，咁就啱呢個就，因為你再撳落去都可以再睇到其實，跟住撳翻呢啲又可以再睇到，係一個邊個 development 咁樣啦。跟住就呢個就講完一個 guest mode 可以做到嘅嘢啦。
咁跟住我哋可以講一講student 同 teacher 啦。我分咗兩個 role，一個係 teacher，一個係 student。咁呢度咧可以 sign up 一個新嘅 role。Let's say 我哋個 username 係例如話係QQQ 咁樣啦。然之後我哋可以 select teacher 或者 student 嘅死 role 啦。咁例如我哋想做 teacher，跟住呢度咧我又整到一個少少嘅一個 verification validation password validation。例如我打一個咁樣。好，例如我打啲細階字，跟住就淨係滿足到呢個 lower case，咁佢就唔俾我咁佢就會提醒我去打翻一啲 capital 字咁樣，capital 咁就咁樣啦。跟住咧就我哋是但作一個號碼先啦，例如話係 AC 123，然之後456咁樣啦。好，跟住你見到呢度 retype the password is same，咁就交叉咗。點解？因為呢度未入，打翻 AC 1234556咁樣，咁就啱啦。咁你見到全部都錄踢晒啦。好，跟住咧就去下一步，咁就 registration 啦。就你可以揀張大頭相落去，我是但加一張相啦。叻咗，好卡係。例如話我揀呢張啦，定係點咧？揀呢張啦。雖然不過因為其實我用嘅版本有啲舊，所以其實咧佢中文字咧係 show 唔到。咁呢個我都有做過少少 debug 嘅，咁就係啦。咁就 teacher 你就要填翻呢啲欄啦。咁或者可以 show 一 show 如果唔填會點？你會見到有啲對應資料係對應翻嘅，例如話呢度啦 name 就對應翻first name 同 last name，然後 ID 呢度冇係嘛？係啦，好，跟住就呢啲有啲好多資料嘅，咁但係跟住就係 qualification，咁就你見到呢度有幾個 qualification，有兩個 qualification 嘅，咁我就用咗，如果佢 detect 到呢個逗號加呢個空格咧，咁就佢就會 skip line 啦，咁就唔會一行咁樣 qualification 嘅，咁就係啦。咁咧，跟住你我哋首先睇一睇嗰個 user 先。喺呢度咧，本身咧有幾多個啊？有9個嘅。咁跟住我哋 update，係啦。咁我哋就可以有一個new sign up successfully 啦。跟住呢度咧就有一個 page，佢就會 loading，redirect 翻嚟呢個 login page。好，跟住咧就有9個啊嘛，咁我哋 refresh 一下喺度，然之後就會有多一個就有呢個 QQQ 啦，頭先冇嘅。咁咧你就見到咧個密碼係咁樣樣，點解咧？就係因為我用咗一個 hash 嘅呢個方法去 encrypt 咗個密碼，咁就開翻嗰個。好啊，呢度 password hash，見到呢度就係 password hash 咯。咁咧用 hash 咗嘅方法咧，咁你就見到我哋頭先 set 個密碼咧係應該係147258369咁啊，但係呢度就變咗有一個臭亂。咁但係唔使驚喎，我哋照打翻啦。我哋頭先 set 個 QQQ 係呢個 user 嚟，咁我哋打翻147258369咁樣啊，就係咁樣啦。跟住咧我哋撳 login，咁就可以成功 login 到啦。invalid login，sorry 嚇。跟住世界係1472583咁樣，同埋1234566係1234566，好，咁樣啦。我哋頭先係 set 咗呢個嘅，係睇翻稿先知，sorry。係跟住咧就見到我哋成功 login 咗啦，咁就係咁樣啦，有個係啦，就顯示咗個 user name 咁。
咁咧就都係一樣啦，about student contact us 同埋 home page 都係一樣可以正常 access 到嘅。不過因為呢個 PHP 要 load 翻呢嚿嘢就稍為耐少少。然後咧我哋 teacher 咧係可以做到一個 waiting list 嘅功能，就可以 check 到邊個有 waiting list。咁呢家就 no waiting list 點解咧？就因為呢度空嘅。咁 waiting list 係點樣咧？就係一個 student upload 個 student work，因為呢個係顧名思義 student work management system，咁就可以 upload 佢，然之後俾teacher 去 manage 佢咁樣。好啦，跟住咧就有一個比較特別少少嘅功能嘅，就係呢個 message。咁咧就可以同其他人去 message 咁樣，即係例如話呢個。呢度係顯示 user ID，咁就因為佢呢個係叫做unique field 啦，咁就可以例如話我 send 個 message 落去，send 個hello world 啦，咁就 send 咗 hello world 俾佢啦，然之後咁樣你就可以你似去其他人嗰度，跟住佢就消失咗。然後咁樣都係消失咗，但係你切翻嚟呢度咧，佢就會彈翻出嚟啦。好，跟住咧就profile 咁就 preview your profile。我哋可以睇翻我頭先有一個係冇用到逗號空格嘅，逗號空格就係關於呢樣嘢，咁佢冇條項。然之後咧，我哋 upload 咗張相，咁就變咗我哋嘅頭像。之後 wow hello。因為我哋嗰個叫做 first name 同 last name 調轉咗嚟入，然之後咧就 faculty 啦，然後就 eng responsible cef，咁就啱嘅，咁就係啦，因為我係揀咗 role 係 teacher，所以就變咗 teacher，好都係啱嘅，到而家為止，好，咁我哋翻去啦，咁就可以 edit 咗 profile 同 edit 咗 password 咁樣嘅。edit 咗 profile 咧點咧？你可以重新 upload 嗰張相落去，即係 let's say 我哋 upload 張有咩 statistic 相出去啦。update 咗之後咧 ，update successfully，佢就直接帶你過去 preview 嗰個樣，咁咧就會你見到張相 update 咗，然之後你個名又變咗，唔係 Hello World 啦，你而家叫華為，實嚟實呢個有啲乜嘢？好，跟住你見到個 fourth qualification 咧，就俾我哋冚咗啦，咁樣。所以個 profile 嗰個 system 大概就係咁樣，upload 相咯，同就係跟住 edit 咗password 咁樣，然之後就係啦。首先你可能要打翻一個 password 咁樣，跟住你要 retype 咗 password，係兩邊都係啱嘅。咁先至可以reset 到，sorry，咁就係啦。但係因為你見到呢度就交叉晒，因為我set 咗一個叫做嗰啲 validation，咁就好啦。我哋可以睇下呢個student work，跟住你見到對比頭先 guest mode 有一個分別就係點樣咧？就係你有多咗一個 edit 啦。edit 可以點樣咧？edit 可以 edit 入面啲字啊，或者 edit 呢個咁嘅嘢啦。呢個例如話我 edit 做 game assets design 咁，然後呢啲揀翻咗檔案咁樣，跟住佢就會轉咗樣咁樣。咁我哋唔 edit 啦，唔係應該揾個第二個 testing file edit，應該揾呢個啦。例如話，咁我哋 edit 做呢張相啦。Give claim 得 successfully，然之後我哋是但揾一個 .zip 檔案落去啦。設計唔好太大，因為呢個係 PHP，係好，同埋就係咯，呢度就係教佢可以upload .zip 檔案上，其他 upload 唔到，咁就揀呢個啦。咁咧我哋可以 delete student work 同 edit student work 嘅。咁我哋例如話我哋揀呢個。咁就 edit student work 嘅ID 40啊嘛，記住啦 ID 40。咁我哋揾翻出嚟先，唔使揾啦，直接喺呢度改咗，見到好。
咁如果你唔想要呢個咁嘅嘢咧，咁你可以直接 delete the student work，咁佢就咁佢就刪咗。不過咧就係因為呢個有啲差整啦，咁佢就 require 一啲 field 咁樣啦，咁 delete student work，咁 student work ID 40，咁就 delete successfully，咁你就見咗冇咗40啦，咁呢度咧就由9個咧變翻咗8個，係咯，頭先係9個，咁就變翻咗8個，之後就我哋例如話揾 ID 40，咁都係揾唔到嘅，因為個 ID 40俾人 delete 咗，zero result delete。咁就頭先我哋揾ID 啊嘛，其實我哋可以跟 ID 嚟揾嘅。咁就例如呢個 ID 8啦，咁我哋走翻去 student work 嗰度，然後撳個 ID 8，好，然之後咧就 search，咁我哋就可以 base on ID 咁樣揾到一個叫做呢個叫咩？係啦，揾到一個 record。好啦，跟住咧我哋可以講埋 student 嗰邊。係，同埋就係咧，呢個係一個 login system 啦。咁我哋例如話我 copy 咗呢條 link 咁樣，但係我哋 log out 咗咯。咁我哋唔可以用呢條 link 咁樣入快頭先嗰度，佢會彈翻嚟呢個 page 嗰度。好，你見到呢條呢個 URL 就變咗啦，變咗有呢個。好，咁我哋試一試 student 嗰邊咯。好，跟住 student 可能話 student 幾多咁樣。然後揀翻 student，咁我哋 set 是1 2 3 4 5 6，好，例如話我哋咁樣 set S 1 2 3 4，好，跟住咧就可以入到呢個步驟，又係好似頭先咁樣，咁就可能有少少後期咁加速啦。係啦，咁頭先咧有寫到 invalid login 同埋咩嘅，我哋個係 student 10啊。好，咁就 set S 1 2 3 4 5 6，好啦，就咁。好，跟住咧就係咁樣。我哋依家就test 一 test 呢個 add 呢個 function。頭先係一個 tag 嚟啊嘛，咁呢家就變咗一個加號啦。咁加號你就可以 upload 一個 student version，咁一個 uploading page 咁樣。整啲咩入去例如話呢個 JavaScript drag drop PHP 咁樣，即係 submit student work upload successfully，咁就 file upload successfully 啦。咁咧就因為我哋記得頭先呢個 waiting list 係冇嘢啊嘛，咁我哋 refresh 一次，好，多咗嚿嘢啦。咁就係我哋頭先 upload 嘅呢個係啦，你見到呢個時間對翻啱嘅，咁就 contact person 啱嘅，好 contact person 啦，咁啱啦，咁啱咧，我哋就可以轉去 teacher 嗰邊去講嘢。咁樣轉之前咧，我哋就試下 message 一下我哋頭先嗰位 QQQ 啦。我用翻呢個 QQQ 嚟登入，咁我就可以去改翻我哋嗰個upload 翻我哋個 student work 咁樣。即係例如話1 2 3 4 5 6樣啦，然之後hi hi 咁樣，hi hi 咁樣啦。然之後仲有咩啊？www 咁樣啦。我哋 send 3個 message 過去，然之後我哋可以落 out 啦。好，仲記得我哋嘅，跟住我哋翻去 message 嗰度，跟住見到呢度多咗個 student 10。
咁咧就見到佢喺呢個佢 send 咗出嚟嘅嘢啦，係咁咪 send 翻啲嘢俾佢 TTT 咁樣，跟住你見翻佢頭先就冇啦，咁你去翻 student one 就出翻 send 咗俾 student one 嘅嘢，咁呢個都唔係重點嚟嘅，咁就我哋去做呢個 waiting list 啦，student one 然後 waiting list，跟住呢度就多一個咁嘅嘢啦，咁你就可以 accept 或者 deny 嘅，好，跟住咧我哋 fix 咗先啦。跟住咧就係咁樣樣啦，就會係咁樣樣。咁我哋睇翻係咪頭先我哋 upload 嗰個 student 啦，望一望先。好係喎，咁就係啦，VS 啊嘛，係啦，好啦，就係咁樣啦。咁就冇錯。咁我哋想俾佢 upload 係咪？未 upload 住，我哋睇翻總共有幾多個檔案先嗱，1、2、3、4、5、6、7、8啦，咁就總共8個嘅。咁upload 完之後咧，應該會變9個嘅。咁呢度就下面應該會多一嚿嘅。咁我哋accept 啦，咁我哋睇下係咪9 accept 好 post successfully work 24。咁呢個就唔係好需要注意嘅。簡單嚟講就係呢度專用嘅 ID 啊。好，跟住呢度又見多咗個喎，點解會去咗咁前？係唔理啦，好啦，咁就係咁樣咯。好，係 fix 一下先。我個 M 字壞咗，變咗 GAE。好啦，見到頭先嗰個 Word 就成功 upload 咗，係啦，都喺呢條友 upload 嘅咁樣，你見到。跟住佢個 student Word ID 就變咗，佢頭先本身冇 upload，變咗有 upload 嘢啦。係，俾你睇翻先。45，冇錯，就係咁樣。然之後就大約就係咁樣啦，係啦，靚靚仔仔啦，幾好。係啦，冇乜特別嘢啦都。好啦，就係咁樣啦。簡單啲嚟講，呢個成個 project 咧就用 PHP 嚟整嘅，然之後我應該會post 埋成個 source code 落去嗰啲留言欄或者係一個 title 嗰度啦。總之你應該會喺 description 嗰度見到有一條結合 link 咁樣啦。好，咁就圓滿結束。咁呢個就係啦，就係一個學校嘅 project 啦，就叫做咩啊？一個咁嘅學校網啦，咁樣。好啦，就咁剪一剪片啦，嘅時候可以。